你理想中的家係點樣嘅呢？咁我猜好多人咧都係同我一樣，想要一套靚靚嘅別墅，咁咧有天有地，生活咧私密又自在嘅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睇下一套靚靚嘅別墅，咁講唔定咧就係你嘅夢中情況。Let's go！我哋依家睇嘅咧係4房嘅單位嚇，218平方嚇，4個套間嚇。咁上到嚟咧，我係喺電梯度出嚟嘅，咁我可以睇到一個餐台嘅位置啊，廚房。全屋都係毛坯交付嘅，客廳，出嚟睇下幾個陽台。呢邊咧係睇內部嘅園林嘅景觀，空間都係非常大。OK， 我哋再睇返佢個房間。呢間咧就係套間嚟㗎嚇。OK， 上返佢個2樓。左手邊咧呢個都係套間嚟嘅，乾濕分離設計嘅洗手間。咁呢個咧就係電梯井啦嚇，可以搭電梯上嚟嘅。咁呢個咧都係間兒童房套間嚟嘅。OK， 再上返睇返個主人房套間。主人房套間空間係非常大嘅，乾濕分離設計嘅洗手間，整埋個浴缸。呢邊呢仲有個衣櫃，咁呢度呢仲有一個小露台嘅。出邊呢就係情侶路啦，可以睇到海景嘅。OK， 我哋再睇返佢嗰個花園仔。呢度都整咗個好大嘅一個浴缸嚇，平時喺度浸下溫泉咁都好舒服嘅。平時喺呢度燒烤露營都冇問題啦。哇！呢個景觀都係非常靚噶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呢，歡迎私信我，我詳細資料俾你睇下。OK， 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先。